影過嚟？唔使㗎，影晒360啦，翻去執片，執到影住你個屎忽，影住你腳，影邊度得啊？行一轉就得㗎啦，所以去啲有風景多嘅地方咧，揸住佢行一轉就得㗎。所以我翻嚟咧，去完北京啊、故宮嗰啲咧，執幾次片都執唔緊完。因為次次都發覺，咦執漏咗啲，咦執漏呢啲喎，你呢個位好啲喎，嗰個位好啲喎，執極都唔滿意。係執極都唔滿意，我唯有張卡唔抌咯，得閒拎出嚟自己重溫下。你啲卡平幾咗？200零蚊張啫，25路。開咗機。呢個高位影360好啦嗱揮下手啦嚇，影到晒大家㗎嚇。我有 follow 你㗎。咩啊？哇係。就再睇到㗎。到頂啦登頂。登頂啊！行咗1個鐘頭41分鐘。使唔使打卡啦？打啦！大家用佢嗰個打就得咯。企埋一堆先。好。廣大冇山喎。係啊。好多啲山緊要啊！好緊要係咩意思啊？好多電單車上去玩，鏟到啲山頭咧，全部都係 OK 啊，水頭係啦，藍地隔離嗰個洪水坑水塘，你聽過？藍杯沙係嘛？彩虹石女冇聽到升咗山，加士伯啊，去咗玩啲。哇！你個樣好多路喎嚇，加士伯，揮下手啦嚇，影晒大家啦嚇，一陣間出嚟啲 ，hello， 影到啦，接觸啦，喂，又到你咁啊！沙魚有沙魚藍妹啊，唔使轉啦，影晒啦，影晒你㗎，即係 spiritual 嘅，係啦，自己執片啊，自己執。咁犀利！我哋以前咪可以揸住嚟轉，唔使㗎，你自己轉咯。執片嘅時候先至慢慢聽，我哋以前唔係話擺部 game 度，跟住轉。你做咗咩衰嘢可以睇翻條片就知㗎。我唔知，即係唔好以為識個鏡頭，識過你後邊都有鏡頭。影翻啲相啊！跌咗埋。嚟，都唔知啊！唔該先，得唔得？兩位影到，啊！你碌棍遮住我喎。唔阻，影到。咁多人都影到咧。又到你出馬。個呼嘅。咁樣 scan 一下大家。阿飛可以褪入一個，阿飛話褪入一個位啊！推蚊棚嚟咁掂。搞掂。咁啊得㗎啦。得㗎啦。又再嚟。幾多個啊？2個唔飲，10個飲。嗰邊，佢坐嗰邊安埋咗。係咯。佢走咗過嚟。唔係，佢走咗過嚟，咪去影相啫。你搞翻個咩嘅？尋日你話搞個撈 mobile，搞唔搞？搞唔到。揾唔到，重新裝個 Apps 揾唔到個 retire employee。你有冇打佢？我下星期一攞翻個新證啊！我問，到時我問佢。你喺邊度攞啊？攞去站去。喺嗰度。我唔見之前已經搞緊個新證㗎啦。你要上嗰度搞嘅。因為我今年唔記得做嗰個乜嘢啊。所以我哋想去搞。點樣叫你上？大姐，你快搞掂俾我咩？望住。衞生或者嗰啲健康唔擔保，你落唔中寫餐咯。一陣間先啦，嚟齊齊先啦。要加個啊 ？OK。做咗邊個？我做完派緊㗎。你就邊個主角？相對就好。